大家好啊！我係國龍證券嘅林家亨。踏入10月份，係咪覺得個市好波動、好挫呢？成日都估錯咗方向喎！我哋嘅聽眾日日都聽到我講保利加通道噶啦，但係咪淨係識得睇個保利加通道收窄啊，或者係擴闊呢？嗱，嚟緊我哋呢個課程呢，我哋會教你點樣用呢個保利加通道好精準咁樣捉得到邊啲係支持位，邊啲係阻力位，同埋佢哋發生嘅機會率。嗱，真真正正做到高沽低撈，技術分析固然係重要啦，咁但係原來基本嘅因素係更加重要嘅喎。咁我哋會結合埋保利加通道一齊，係為你制定一套年尾嘅部署嘅一個策略嘅藍圖。尤其是美國啱啱開啟咗呢個減息嘅週期啦，咁所以對股市有咩影響呢？呢啲環境嘅因素係點樣去揾出咧？邊啲較容易賺錢，或者邊一啲更加穩陣嘅股份咧，都會喺今次嘅課程上咧，同你有詳細嘅解釋嘅。嗱，好多特別嘅資訊咧，尤其是我哋之前咧都有講到嘅一啲水泥股，譬如華生水泥，同埋之前好多嘅汽車股，包括埋佢哋嘅盈利啦、預測啦，喺出邊坊間好多嘅分析員都冇講到嘅。咁所以睇我哋嘅資訊，睇我哋嘅視頻，係會最快得到我哋最精準嘅預測嘅。另外，金價4000蚊破頂咯喎，邊一啲金礦股仍然可以追係安全呢？邊啲金礦股千祈唔好追，係唔安全嘅呢？咁所以以上嘅資訊，如果你想睇我哋深入啲獲得到啲答案呢，你就要報名我哋10月18日呢個課程㗎啦。嗱，依家報名呢，仲送你弟子會嘅會籍，即刻透過 WhatsApp 聯絡我哋啦。免費弟子會嘅名額係有限㗎，唔好錯過啊！希望10月18日見到你。